Hi， 大家好，高 Sir 翻嚟啦。上一次咧，我哋拍嗰條二手錶嘅片啦，非常之受歡迎，亦都好多朋友留言喺度啦。咁我今次為大家嚟多個 Part 2。喺我哋未開始之前咧，麻煩大家訂閱我哋 Like 同埋 Subscribe。咁我哋就開始啦。Gary 話啦，香港嚟講咧，好多人都接受到二手車，但係冇辦法接受到二手錶，覺得我哋係對於接受二手錶咧係比第二度咧係落後嘅。其實呢個問題咧，我想分開兩個範疇去解答啦。咁第一咧就關於心理質素嘅問題啦。好多朋友就會覺得買二手錶咧，會唔會個錶會帶嚟唔好運啊、唔乾淨啊？唔知之前係邊啲人會戴過啊？好多疑慮啦。同埋會唔會買到假錶啦？咁我覺得嚟講就除咗係唔乾淨呢一個問題，我可以幫到你。你可以睇翻我哋早兩條片點樣去清潔嗰隻錶之外，你話如果會唔會唔老禮啊、唔好運啊，甚至乎會唔會假嘅？我覺得如果你係介意呢啲嘢嘅，咁就冇辦法啦。同埋始終咧就係一個二手車，你係坐喺入邊，同嗰隻錶係擺喺你隻手度戴住咧，係始終都係有啲唔同嘅。第二樣嘢我哋 concern 嘅就係關於嗰個金額嘅問題。始終你去買一架二手車咧，嗰個銀碼係會大啲。不過因為二手車可以做分期付款，同埋二手車咧個折舊咧係會高過錶好多嘅。特別係而家啦，有時大家都知道錶分分鐘你去買隻錶係個銀碼同新錶唔會爭好遠，因為好多時都會炒啊嘛。咁但係一般嘅舊車二手車咧，佢哋落地已經係叫做唔見咗30%啊嘛。咁所以人哋會覺得抵啲咯。咁所以就會好接受去買架二手車。好啦，到 Alvin 嘅問題啦，買一隻10幾年嘅二手錶，會唔會出現啲咩特別嘅普遍問題呢？跟住話例如係地通拿，咁我諗你應該講勞力士嘅地通拿啦，係咪？如果買10幾年嘅二手地通拿呢，咁應該你係講緊116520呢個 model 啦。咁我覺得問題唔會太大嘅，一般嚟講都係快慢啊，或者係一啲外表嘅問題係比較多，啲花啊、污糟啊嗰啲嘢啦。咁我覺得如果真係會有呢個問題的話呢，其實好易解決啦。你攞上行，等佢做一次抹油呢，咁所有快慢、乾淨、靚唔靚嗰啲全部會解決晒噶啦。而至於對於個錶嚟講呢，問題唔會太大嘅 ，OK 嘅。又係 Gary 嘅問題啦，佢話瑞士錶同埋日本錶嘅 New Old Stock NOS 咧買翻嚟就好少要抹油嘅，但唔知點解俾人戴過之後放低咗咧，啲油又會乾咗。咁同埋佢又問另一個問題啦，就係話買咗啲倉底貨啊，擺咗好耐嗰啲咧，就唔知點解咧翻到嚟咧又需要抹油嘅喎。咁我就諗住一次過解答晒呢兩個問題。咁第一樣嘢就係話，點解你話瑞士錶同埋日本錶咧好少話 NOS 要抹油咧？其實嚟講咧，一般做出嚟咧要嚟俾機芯用嘅潤滑油咧，其實佢哋都係啲好高質量嘅油，一般個壽命大概係長達10年嘅。咁如果你話一個 NOS 嘅錶啦嚇，未戴過就咁買翻嚟嘅，當然啦，你係啲油唔會咁易乾嘅。咁但係如果曾經俾人戴過，再放低咗會乾，我覺得係俾人戴過嘅時候，究竟戴嗰個人客係點樣戴呢？會唔會話佢喺一個好極端嘅環境度戴過，或者係揈得好緊要？因為當你運行過嘅時候呢，你嗰啲油呢，佢就會向外面散開嘅，佢唔會聚集喺中間嗰條竹筍嗰度聚集得咁緊要嘅。會唔會係因為呢個原因導致到佢啲油係少咗會乾咗呢？咁呢個係一個另外一樣嘢，因為始終都係 NOS 就梗係未俾人用過，梗係會好啲啦。第二個問題就係話，點解買倉底貨好多時候翻到嚟都會抹油？如果唔抹個油就會冇咁順或者乾咗呢？雖然話係倉底貨，佢唔係話真係擺倉底噶嘛。會唔會曾經嗰啲錶係俾人哋攞過出嚟去飾櫃度做 display， 俾太陽曬過啊、射燈曬過啊、熱過啊，令到啲油可能會乾涸咗？咁所以導致到啲倉底貨或者係擺得好耐嘅貨咧，翻到嚟咧就會係需要抹油。我諗呢個係一個原因咯。到 Sigma 嘅 comment 啦，佢提到話有藝人咧都會帶一啲積木地通喎。條友真係唔識㗎喎。一隻真真正正嘅地通拿 Paul Newman 係可以由幾百萬去到千幾萬都可以嘅，因為最罕有嘅可能淨係嗰件錶面都值400-500萬。咁但係如果你嗰隻只係一般嘅地通拿，去換咗嗰件錶面落去嘅話咧，佢可能係完全唔係嗰個價值喺度，甚至乎個價值係仲低過你未換
嗰件錶面之前嘅原裝錶面。咁所以大家對積木錶嗰個睇法係點樣睇呢？咁你自己去深思一下。得公道啲嚟講啦，其實積木錶呢個名詞啊，應該點樣去睇呢？每一個人嘅睇法都唔同。咁我亦都曾經聽過一啲老行專以前講過俾我知呢，就話喺幾廿年前啊，都有間拍賣行啊，曾經賣過一個類近嘅地通拿，咁到最尾咧就都俾買家發現到嗰隻錶係有問題嘅，終於投訴，發現嗰件面唔係原本嗰件面嚟嘅，最終個交易咧都係宣告取消咗，同埋回翻錢俾個客。咁所以我覺得連拍賣行呢啲老行專嘅專家，佢哋都有機會會睇漏眼睇錯，何況係我哋呢啲小市民呢？所以我覺得要公道啲去睇嗰件事咯。好啦，趁住而家想同大家分享一下高 Sir 後生嘅時候啊，關於買二手錶嘅點點滴滴同埋做錯事嘅雨夜嚇。咁啊，記得初初去接觸二手錶嘅時候呢，咁好多時就係好興奮嘅，咩都會買㗎。咁一開始嘅時候，哇！一去到乜嘢都買，乜嘢都買，唔理3721。嗱，呢一盤錶呢，我都買咗接近30年㗎啦。咁但係呢，我從來都未戴過嘅，買咗之後。咁今日就趁住呢個機會呢，俾大家睇下喺我唔同階段我買咗啲乜嘢嘢。咁首先呢，就係講一講呢隻冇品牌嘅計時錶啦。咁我唔知點解當時會買，可能因為佢係計時錶啦，同埋望落呢都有啲似啲名牌咁樣啦嚇。但係冇品牌，但係 work 得好好嘅。咁呢啲係1000幾百蚊嘅嘢咯。咁所以又買咗啦。咁第二隻呢隻呢，就係一隻 Omega 啦。咁我當時係買咗好多 Omega，我諗係一出糧可能就當日就去掃咗5、6隻 Omega 翻嚟，係好近似嘅款，但係我覺得好靚咯。因為喺我心目中，當年嘅 Omega 其實同勞力士呢係好係齊名嘅級數嘅。咁所以一見到哇咁特別，啲肌肉呢又紅銅做嘅，又撞妥，咁所以就又買咗翻嚟啦。咁有一大堆，又係放喺度。咁啊日子慢慢過去啦，咁啊亂咁買嘢嘅日子咧就經過咗幾個月啦嚇，咁啊個個月都去做埋啲咁嘅嘢，買埋好多一堆嘢翻嚟冇用嘅，咁啊後尾諗下咁唔得噶喎，啲舊錶唔係咁樣玩噶喎嚇，咁應該係要有啲學習同埋要研究多啲，咁所以由呢一隻錶開始咧就改變咗啦。咁大家見到呢個錶嘅品牌咧都係大家唔係咁熟噶嚇，佢叫 Solar Aqua Prima。咁如果淨係睇呢個咧，佢可能唔係一個鐘錶品牌，但係當你望埋後邊嘅時候咧，你就知道呢隻錶哦，原來係帝陀嚟嘅，原來係勞力士廠帝陀廠係幫呢間 Solar Aqua Prima 去做咗一隻錶出嚟，去俾佢哋公司攞出嚟賣嘅。咁呢個係有啲歷史，即係同埋有啲故事嘅嘢咯。咁開始喺嗰個階段咧，我就轉咗咁樣玩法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就到呢一啲咯。你望落去咧，其實有好多都係以前即係1910、1920年代勞力士，佢有啲錶都係咁上下樣嘅，都係成日都係嗰陣時有一個咁嘅概念啦。其實呢啲咧就係第一次世界大戰咁上下嗰段時間咧，大部分嘅軍錶款咧都係呢啲咁嘅樣啦。cushion 型啦，入邊個面咧係搪瓷面啦。大隻字啦，因為等啲軍人就易睇啲啊嘛。咁你會見到嗰啲1至12嗰啲字好大隻㗎。喺當時嘅錶嘅 design 通常都係咁上下，同埋咧好多都係冇品牌。咁呢一系列嘅錶好多時都會係英國嗰邊嘅設計留翻過嚟嘅，大部分都係咁嘅樣，有圓形有 cushion 型。咁嗰陣時又係買咗一啲呢啲咁嘅錶咯。因為嗰陣時睇書就覺得哇好型啊呢啲錶，但係大家見到啦，錶帶都冇啊，咁即係證明又係冇掂過啦嚇。咁而最後啦，呢一兩隻係同時間買嘅，咁去到呢一個階段咧，其實都已經對啲古董錶啊、二手錶咧就有少少咁多研究啦，同埋開始識得追逐一啲比較特色啲嘅嘢。呢一隻錶咧係一隻有月啦、有日啦、有星期幾嘅比較複雜少少嘅錶嚟嘅。咁啊個品牌叫做 Ornano 啦，瑞士錶啦。咁係鋼殼上邊係鋪咗茄金喺度嘅，幾有特色嘅，好薄嘅。啊，大家見到個薄嘅程度，咁望落去係非常之 elegant，同埋好靚咯，個玫瑰金色。咁另外呢隻係更加特別啦，3個槍同埋係 jumping hour 嘅。當個錶個時間喐嘅時候咧，
個 hour 咧係會跳動嘅，就唔係好似一般錶咁樣係就咁順行。當個分針個 counter 去到就嚟完嘅時候咧，個時亦都會跟住跳一個。咁喺當時都叫做幾特色嘅。上下兩個窗嘅呢啲錶，你成日都會見到，但係連個秒針佢都係行數字盤嘅。呢啲啊比較係少啲啦。咁當時就會話呢啲比較係特色款啲咯。咁呢隻錶係我其中一隻咧，我自己都幾中意嘅錶嘅，因為非常之有特色。咁其實咧 show 俾大家睇咁多錶咧，都係想同大家帶出一樣嘢，就係話其實高 Sir 都係人嚟嘅，人就會犯錯嘅。咁 show 俾大家睇，過去買埋啲無無謂謂嘅嘢咧，就希望警惕大家。如果你係啱啱開始進入買錶，千祈唔好學高 Sir 細個嘅時候咁樣買埋一堆無無謂謂嘅嘢。做啲研究，學習多啲，睇清楚晒所有嘢，先去買一樣你真係自己喜歡嘅嘢，總好過買一啲嘢翻嚟，好似我咁擺喺度又唔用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就關於二手錶嘅 Part 2咧，就分享到呢度為止啦。咁都係嗰句啦嚇，如果大家係有啲咩問題嘅話咧，喺下邊咧就留 comment，咁我會逐一再解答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